嗱，一見到你咧，佢個反應係唔同啲㗎。尷尬，俾翻少少面佢我哋好可以冷靜少少。但係我淨係見到比基尼喺度。唔係啊嘛？叔叔。咩啊？ Will Smith 食 spaghetti 嗰度食成面係嗰啲搞唔掂嘅嘢，哇！男人就會中意睇呢啲咯，唔可以俾人知我睇呢啲咁嘅戲喎。係人都睇到啦，而咁性感家。俾翻少少面佢我哋好可以。哦，片尾佢都要喎。你定格，你睇佢幾開心個樣。嗱，佢後生咗10年啦，即刻。啲畫面太靚啦。好。我未聽過佢呢個笑聲㗎，佢對住我哋兩個從來冇有呢啲，從來冇，唔似扮頭先講唔似咩扮，唔似扮內，聽發自內心。因為你 AI 有時驚佢即係盡靚都要。你媽有仔又衰嘅，你一佢消化到啦，我諗到講咩啦，你又揀啲咁嘅嘢出嚟俾佢睇。哇！嗰個唔係我哇！因為個男主角突然間見到有格拉底啊！明明係見到嗰啲牙啦，佢都要轉移個視線嗰個格拉底。俾翻少少面佢我哋好可以。哇！媽咪，哇！呢個平就係講媽咪嘅。求下你，我條我唔想有幻想。佢係媽咪。等佢 bra。 AI 有樣嘢犀利，化妝喎。俾翻少少面佢我哋好可以。嗰個真係叔叔不行了啊！真係。我咪再聽多次佢嗰個發出嘅聲音。發光喎！令我諗起中秋節添頭先。又講廢話。我為點會諗到中秋節啊？我諗佢人生未試過咧，嗰分零鐘咧咁精彩啊！仲要每一次諗住講嘢。好嘢！叔叔你回春啦！